甚至好公司。恭喜晒呢個話，希望錯健康病啦。你知攞咗啲咩獎？咁嘅樣咯，水晶。我見到好似仲有針咁。好，有請我哋嘅隊長會有標誌喎，有手勢喎。呢個隊手勢。有手勢。睇走啦，嚟緊我哋嚟緊。多謝晒，我哋最後將大家叫先嚇，有請我哋嘅亞軍隊 AK32季軍隊一分一花，同我哋嘅多位嘉賓一齊嚟影張大合照。係啊，我想執翻啲嘢。顧立季軍啦，係啦，嘉賓有冇請嘉賓入嚟？Train music 喺邊度 ？Train music， 我驚你哋走晒啊！係啦，呢樣啲人走咗啦。係啦，走啦，佢哋打緊喺度。哦。Train music 波衫喺度，有啲上呢個喎。波衫。冇啊！好，就係使唔使睇我啲啊？啲啊，OK 嗎？都係大會啊！多謝各位，恭喜晒！我哋呢個咁低我哋嘅隊長，副隊長都一言幾句啊！喂，各位同事，我哋應該用最熱烈嘅掌聲咧，多謝我哋嘅人事部搞咗咁精彩嘅比賽，再一次多謝人事部，辛苦晒，今次真係非常之辛苦啦，係啊 ，Kevin，你哋支持同埋先生，非常多謝晒，thank you so much，多謝，希望我哋下年繼續努力。太多，發頭。邊好光？真係羅天宇好波。咁所以今年係即係可以話係一個糾纏。咁但係我覺得最尾即係由我哋初賽，我哋係好辛苦嘅，因為大家可能只係個可能有新嘅情況，跟住到每一場都有場，即係中間會好多有成8條，所以令到即係中間變咗就都好咁辛苦，因為我係成個所以即係我哋今次我覺得喺度即係。令到我哋多
事，或者呢一個比賽好似嗰度攞出嚟，大家都好願意去抽時間出嚟做啊，或者全部都好細心去做自己。今日嚟唔到周志康啊，或者我聽另一條係開緊工，今日新聞佢話啱啱佢臨時做出嚟，但係頭先係我哋 live 緊一個 race 嘅，好緊張，因為佢練咗好耐，同埋又嚟唔到打呢一場，但係佢精神同我哋唔同，係啦，啱啱係10點，啱啱佢兩點半先收工。其實我都開心嘅啱啱，要多啱嘅半日假咁就執啦。係咪要多謝劇組啊？係啊，多謝劇組，多謝劇組緊張一陣，多謝佳哥。咁啱啱我同你條香港嘅我講句就係話，我嚟唔到啊，你要出埋我份糧，咁我秉承住呢個意志咧，我嚟。有中文好波，多謝多謝你啊！好多係公司啦，咁係可能即係當時公司打，但係佢出得嚟嗰一場我哋做教練，因為好似我哋會有擅長乜嘢做嘢，所以呢個係我哋勁嘅啫。我覺得好開心就係佢哋齊心，我自己本身我自己今年咁過往都同我哋可能攞過獎項，咁但係今次可能即係我唔打，我盡力都幫到